Hello，大家晚上好啊！做咩事對住隻鑊呢？其實呢，我就考慮好耐呢個餸我應唔應該拍片，因為呢，我唔知係咪即係嗰個肺炎啊，嗰個後遺症啊，呢排真係好攰，成日都掛住瞓覺，冇乜 mood 啊！咁但係呢，我又覺得喂做咁精彩嘅嘢，我冇理由唔拍片啦嚇！咁啊嗱，而家呢，我就先係先倒咗啲油落去先啊，因為我要炸一炸啲蟹同埋咧嗰啲蒜蓉啊。嗱，咁咧今日要做乜嘢啊？我就整一個特別版嘅避風塘炒蟹，就非一般嘅。咁啊，希望咁啊大家咧睇下我呢個版本係點樣做咯喎，就同一般餐廳大家食到嘅唔一樣啊，都係避風塘炒蟹，係原始嗰隻。好嗱，咁咧，首先咧，介紹下呢啲材料先。咁啊，避風塘炒蟹咧，咁梗係蒜蓉、辣椒、豆豉呢啲一定要嘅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好多葱同埋薑乜避風塘炒蟹有薑同有葱嘅咩？我食嗰個版本係有嘅。咁就30年前真係鵝頸橋公廁對住嗰條街嘅大排檔，30年前啦，就係用呢啲咁嘅方法㗎啦。咁啊嗱，今日咧蟹嗰方面咧，今日我就求其嘅啫，過下口癮嘅啫。咁啊，只能夠買到芫仔冇肉蟹，有啊，梗係肉蟹最好啦。OK， 好啦，嗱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先係即係做咗，而家咧。要等我夠嗰個油溫咧要夠高啊！咁咧就要做咩咧？先炸咗個蒜蓉先。大家等等我啊！好啦，試下嗰個，差唔多啦。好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將所有豆豉、辣椒、蒜蓉一齊放晒落去，放晒落去。嗱，喺炸蒜蓉嘅過程當中咧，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咧，你唔好睇到佢咧炸到咧，即係差唔多得啦，你先好收火喎。係你一見到佢咧開始有少少金黃色咧，你就要收火，因為點解？佢餘溫咧會將嗰啲蒜蓉咧就全部咧就即係炸起晒嘅 ，OK， 即係會炸熟嘅。咁如果你見到佢咧即係開始浮面啊，開始咧有嗰個金黃色啦，你先收火嘅話就好容易會炸過火，就炸燶嘅 ，OK。咁咧避風塘炒蟹咧嗰個即係神韻啊，就係喺呢個豆豉、蒜蓉、辣椒入邊啦。咁啊，話説點解我識得整呢個咁嘅炒蟹咧？其實當年咧我做金融嘅時候咧，我哋成日都係開完嘢啊，即係美國收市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會去鵝頸橋度燒嘢啊，去揼骨啊，即係唱卡拉 OK 啊，打小碌架啊嗰啲。諸如此類啦，咁啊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喺鵝頸橋嗰度咧，就係食宵夜嘅。咁就咁啱咧，嗰個大排檔咧，我次次都唔知點解，佢又好鬼旺噶。我次次都俾佢安排喺嗰個爐頭隔離，所以我成日望啊，側眼咁望下佢到底你點整嘅咧？咁所以望得多啦，咁啊學識咗少少啦。嗱，咁咧。蒜蓉咧就稍為係如果多嘅話咧，大家要俾啲少少耐性咧去炸佢嘅 ，OK。嗱，而家咧啲蒜蓉咧開始咧大概有30%度咧就係金黃色噶啦，咁嗱差唔多噶啦再過少少時間咧，我哋就要拎起噶啦，即係要收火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有機會過熟啊！即係同埋咧，蒜蓉好蝦人，好抵死一樣嘢。你一燶咗咧就苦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即係一過咗火就苦噶啦。所以咧最好咧控制個火候就要啱啱好。
啱啱好咧，佢嗰個炸抽乾晒啲水分，但係又唔係太過燶，嗰個時間嗰啲蒜蓉咧，嗰啲脆蒜就最好食嘅。如果唔係就會苦噶啦。嗱咁啊，稍為咩啦？嗱，而家開始差唔多噶啦。呢個時候我就要好留意啊，嗰啲蒜蓉咧有冇燶嘅現象啊？好。嗱，而家咧我就閂細火啦。咁我開始降溫咯喎，唔好等到佢真係你見到有燶，你先至好降溫喎。OK， 記住啊，呢個就係炸蒜蓉、炸脆蒜嘅技巧嚟嘅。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咧面頭咧嗰啲蒜咧，其實已經開始蒲面啦。佢開始蒲面咧，即係話佢仲輕過啲油，佢嗰啲水分就抽乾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佢蒲面啊？嗱咁啊，大家咧有個疑問啊，即係話喂，用啲膠夾會唔會即係炒餸炸嘢會唔會出事㗎？嗱，因為呢啲而家我呢個油溫咧大概係150度到嘅啫，咁所以咧係絕對冇問題嘅。OK， 你唔直接咧長時間咁掂住隻鑊嘅話咧，咁咧佢就唔會直接掂到火嘅話咧，你就唔使驚溶嘅。咁本來咧呢啲咁嘅膠夾就設計嚟俾大家咁樣用㗎，咁所以大家係唔使驚嘅。OK， 其實講真啦，我用嗰陣時，我初用啊膠夾啊，我都有呢個疑問㗎，但係用得多經驗多啦，咁啊自然冇事啦。嗱。而家咧開始咧金黃色啦嚇，隨時要收火㗎啦嚇。咁啊，大家見到蒲面嗰啲啊，記住啊，嗰啲蒜咧唔可以炸得太過火，如果唔係就苦㗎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就真係熄火啦，有得個餘溫咧就俾佢咧就繼續炸。嗱，呢個時候我就唔使搞㗎啦，咁啊由得佢炸多陣先。嗱，而家呢個金黃色咧就最靚嘅。OK， 咁佢識得蒲面，其實就已經係嗰啲水分咧就已經抽乾咗，佢嗰啲蒜咧係輕過啲油，所以佢先蒲面嘅，即係話冇晒水分㗎啦，係脆蒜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呢個時候咧我就等佢攤凍啦，即係等佢降溫啦，等佢繼續嗰啲餘溫咧。炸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又要出動呢個廚子啦。咁做乜嘢咧？愛嚟晾起佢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，而家咧我就攞另外一隻殼啦。咁就將呢個蒜咧就撈起佢啊！哇！好多油啊！呢張紙都唔夠。你睇下我擠翻幾多油出嚟？咁咧，而家咧就呢個蒜蓉咧，我就摸一摸佢都仲未夠脆，所以咧我要翻炸啦。咁翻炸之前咧，我就要先係將即係佢個底咧要撈翻起晒先啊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屋企啊，好多時候咧家廚咧，你係好難做到咧一次過咧就炸得脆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記住咧，就隨時都需要係有一個即係翻炸嘅嗰個諗法啊嚇。咁呢個咧，亦都我之前咧同大家講過啦。
有我哋家廚咧有個技巧叫做係二段，即係分開係兩段式嘅去炸，咁樣咧就可以確保咧佢嗰個水分咧，確保咧佢炸得靚嘅。OK。嗱，咁我而家咧我就加緊溫，我就唔阻大家時間。等陣間咧，我再翻炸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好啦，而家呢個油溫就得咯喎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掟翻佢落去翻炸嚇。跟住嗱，而家我即刻要熄火啊，因為咧佢夠晒嗰個高溫㗎啦。OK， 即係翻炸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可以即係繼續去加溫嘅。嗱，先頭咧大火，嗱，而家我熄咗火㗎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嗱，一炸佢即刻轉色啦，咁就得啦。一轉呢個色咧就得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咧我就撈起佢啦。係啦，而家我摸上手咧，嗰啲蒜都係脆嘅。嗱，咁啊一定要係攞嗰啲抹油紙或者隔油紙咧，就隔咗嗰啲油佢啊，唔係陣間咧我哋炒蟹嗰陣時候咧，佢就好即係會係好油嘅，啊咁就失卻咗咧佢嗰個意義啦。OK。好嗱，俾大家睇下，而家咧個脆蒜就咁樣嘅 ，OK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要係再攞啲紙，嗱我轉過嚟啊，攞啲紙去吸佢啲油。嗱，而家我手咧，我咁樣咧撳佢咧係脆嘅 ，OK。而家我揸上手咧，嗰啲蒜全部都係脆嘅。咁咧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再墊翻住佢啦，吸翻啲油啦。啊，唔好等佢索住啲油啦。OK， 好啦，嗱咁咧整完啦喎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開始做第二樣嘢咯喎，就係做乜嘢咧？就係炸蟹啊！咁啊，我先係將嗰啲其餘嗰啲剩翻低嗰啲咧，蒜咧，我先係搞一搞佢先。嗱，好啦，咁咧，而家我就持續加溫，我等陣間咧落去炸嘅時候咧，我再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，而家咧嗰個油溫就夠高啦，咁咧我哋咧就要係同啲蟹去炸啦。嗱，首先咧要飲一飲粉先啦。點解要飲粉咧？係因為咧咁樣可以咧就係封住佢嗰啲肉啊，嗰啲肉汁同埋咧嗰啲膏咧，就等佢唔好散啊。
嗱，咁我而家咧我就先係炸咗嗰個蟹身先。咁咧呢個過程咧，其實我哋咧就係嗰隻蟹咧，即係個蟹身咧就差唔多熟㗎啦。OK。好嗱，咁炸完呢個蟹身啦，咁我哋咧就要炸呢個蟹殼啦。嗱，咁咧就攞隻手咁樣將嗰啲粉咧就撲喺嗰啲膏嘅面啦。好嗱，咁咧稍為咧炸一炸佢啊，等佢定咗型咧就 OK 噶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開始起鑊炒啦嚇。咁我熄一熄機先，再開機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就而家咧我就開始燒鑊啦。咁咧就準備跟住落嚟呢個步驟開始炒蟹。咁嗱，油唔使多嘅，最緊要咧就係佢可以係即係起到鑊啊！咁我哋咧就先係將個薑片抌落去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將呢個係葱白咧就掟埋落去啦。跟住就將啲蟹放落去啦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讚酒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，我哋咧就要放啲調味落去。嗱，呢個步驟咧就同好多嘅餐廳就唔一樣啦。咁如果食過嘅話咧，以前食過以前嘅版本嘅話，大家就知道係咩事啦。咁呢個調味汁裏邊咧有乜嘢咧？呢個調味汁裏邊咧就有呢個係半茶匙嘅糖啦，唔係半茶匙嘅鹽啦，2茶匙嘅糖啦，跟住就1茶匙嘅生抽啦，同埋1茶匙嘅蠔油啦，咁樣。咁稍為焗啦，焗佢大概1分鐘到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我冇乜點落水嘅，所以咧嗰啲汁咧就好快會揮發晒嘅。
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炒乾晒啲汁咯喎，嗱大家睇下，嗰啲汁冇晒噶咯喎，食晒落嗰啲蟹嗰度噶咯喎，OK。跟住然之後，將所有嘅葱放晒落去，哇，好香啊已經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個所有嘅蒜蓉放晒落去，略略兜一兜。OK， 搞掂，食碗麵。嗱，因為咧，我呢個蟹咧係落咗個汁㗎，咁所以咧呢個蟹咧係會係嗰啲蒜蓉咧會黐晒落嗰啲蟹身嗰度嘅。OK， 嗱，咁呢個係另一種版本嘅避風塘炒蟹啦。嗱，咁啊大家睇到嘅，因為我係濕濕地噶嘛，咁所以咧嗰啲即係蒜蓉啊，咁佢好自然咧就會係黐晒落個蟹身嗰度嘅。嗱，咁我先擺翻靚個樣先啦。醃仔有個好處啊，因為佢夠細嚿，所以咧我可以好容易擺翻出嚟嗰個蟹形啊！嗱，排坐食粉果。嗱，跟住然之後，我將呢啲嗱，大家睇下，我呢個咧，即係佢背光啊，所以冇辦法黑掹掹。咁咧，我呢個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就同而家咧坊間咧，即係 even 係好多嘅餐廳嘅做法就唔一樣。我呢個咧係特別多葱啦，有薑啦，咁同埋咧，我嘅味咧就唔係淨係鹽啊、味精啊嗰啲咁嘅味道啦，而係因為咧我有咗醬油喺入邊啊，咁所以咧嗰個味蕾咧係非常非常之豐富嘅。OK。咁啊有嗱，而家咧我整完之後咧，我就同大家去即係做一個總結啊嚇！嗱，先頭咧大家見到我，咦你落醬料唔係啊嘛？咁咪濕滴滴咯！大家而家見到有冇水啊？嗱，因為咧而家個蒜蓉因為吸收咗啲醬油咧，所以咧佢就有少少係黑黑地嘅，咁但係呢個唔係燶喎，係因為佢吸收咗嗰啲醬汁啫喎。OK， 嗱，咁我呢個版本嘅避風塘炒蟹咧，咁就有幾樣嘢要注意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嘢炸蒜蓉，咁啊炸蒜蓉就算 even 係原本即係而家大家熟悉嘅嗰個版本，都係咁樣做㗎啦。就係乜嘢咧？就係要留意佢唔好炸燶啊！佢一炸燶咧就會苦㗎啦，其實大家要記住啊嚇。咁咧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炒蟹咁上一次咧，我同大家講過薑葱炒蟹已經好強調一樣嘢咧，就係炒蟹咧就一定要係乜嘢啊？一定要係乾身嘅。如果唔夠乾身嘅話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一定係嗰個蟹咧個味道咧係打折扣嘅。所以咧，大家即係基於呢個咁嘅認知啊，咁所以就算 even 我先頭咧係落咗呢個醬汁都好啦，我都係炒到佢乾晒先至最後尾落乜嘢啊？最後尾先至落呢個係蒜蓉嘅，大家要記住啊嚇咁就其實咧避風塘炒蟹就唔難嘅。咁啊嗱，呢一條影片咧，我就冇俾大家睇我點樣剁蒜蓉。咁啊，大家麻煩大家啦，去翻蒜蓉開邊蒸蝦嗰度咧，我係有講點樣剁蒜蓉嘅定係蒜蓉蒸扇貝啊，我都唔記得咗啦咁剁蒜蓉應該大家理解到㗎嗬。咁我就唔俾大家睇。其實我話俾你聽咧，其實咧避風塘炒蟹最辛苦咧。其實就係剁蒜蓉嗰一下，最麻煩咧，亦都係剁蒜蓉嗰一下。咁
咁但係而家咧呢一條片咧，我只係演示到我哋係製作呢個係避風塘炒蟹，我哋嗰個程序應該要點樣做，要注意嘅地方喺邊一度。嗱，記住啊，一定係乾身㗎。雖然嗱，大家睇下啊，我俾大家睇下啊，睇唔睇到個碟底一滴水都冇㗎，油都唔見㗎嚇。避風塘炒蟹就要咁樣嘅 ，OK。咁咧我雖然係落咗醬汁，但係咧我咧就係喺炒嘅過程咧，我係將所有嘅水咧都係抽乾晒嘅。咁佢所有嘅味咧都入晒落嗰啲蟹嗰度嘅 ，OK。咁所以咧最後尾就可以炒到咁乾啦。啊，呢個避風塘炒蟹怪唔怪雞啊？啊！咁如果咧有翻咁上下資歷嘅食家咧，應該知道30年前避風塘炒蟹就係咁嘅樣噶啦，其中一個版本。OK，咁我亦都講到明，我係食慣鵝頸橋公廁嚇，對住嗰條行人路嗰一檔嘅啊，咁啊當然唔係對面馬路啦，梗唔係喺公廁隔離啦，公廁隔離想死咩？係嘛？咁咧就所以就我有呢個版本出嚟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。記住啊，乾身一定要乾，咁啊留意翻我先頭係點樣做嘅。OK，好唔好？嗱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嚇，真係去食飯啦，拜拜。